Hello， 各位眾大家好。咁咧，接住我哋上一期介紹過一個屋苑美林春天之後咧，咁呢一期咧就介紹另外一個屋苑叫美林假日。當然咧，呢個性價比更加高。我哋咧係一個精裝樓嚟嘅添。上次嗰個咧係毛坯，而家個精裝咧先係8000蚊出頭，係嘛？咁咧就89平方可以做到4間房喎。而且咧，佢咁好嘅園林，呢啲全部咧都係我哋嘅現樓。嗱，包括佢樓下咧都係做晒呢啲咁嘅娛樂設施嘅。咁啊，大家可以入嚟睇下。咁啊，小朋友玩啊，平時如果你翻嚟呢一度啊，想落樓下坐坐啊，咁樣啊，都係好涼爽嘅呢啲位置啦。呢啲係整咗呢個小朋友嘅娛樂天地。呢度亦都係。咁啊，我哋平時咧業主咧仲可以坐喺呢邊。嗱，對面嗰邊咧仲見到有個乒乓球台嘅。咁啊，呢啲咁好嘅設施，而家呢邊咧4房嘅話咧係698000，即係唔到70萬可以買到一套噶啦。當然佢仲有面積大啲嘅112平方嘅南北對流嘅4房2個廁所嘅都有嘅。咁而家呢邊嘅話咧都係做緊特價嘅嚇。你有留意緊呢邊嘅樓盤嘅話咧，可以嚟睇睇。同埋佢樓下嘅商場配套都好齊嘅。咁啊揸車5分鐘唔到咧就去到我哋一個山姆啦，同埋我哋嘅西區嘅嗰個醫院，同埋我哋嘅高鐵站咧，中山北站咧都係喺樓下嘅。所以話咧咁好嘅配套，咁靚嘅價錢，而家發展商清盤價60幾萬，唔到70萬可以買到間4房喎。有興趣朋友跟住我哋呢條片睇埋我哋嘅視頻。嗱，同大家介紹一個好實用嘅戶型，呢個咧就112平方嘅4房啦，可以改成5房都得嘅。嗱，咁咧門口呢邊咧就係你自己公用嘅鞋櫃，你可以擺喺出邊。入到嚟咧，佢都仲有個咁闊嘅過道嚟嘅。嗱，你諗下，平時我哋自己睇嗰啲戶型咧，邊有咁闊啊？呢度咧同樣可以做一排嗰啲咁嘅鞋櫃或者儲物櫃都得嘅。嗱，入嚟首先呢度第一間咧。佢就係贈送一半面積嘅，佢而家咧仲係清水樓嘅狀態。呢個咧就呢間房要自己去裝修嘅，咁啊送一半面積。呢度咧，我哋而家睇嘅咧就係我哋嘅精裝交樓標準，南北對流。呢個咧好實用嘅，南北對流雙露台，3.6米嘅開間。嗱，大家睇下，我哋呢個景觀咧係好好嘅。前邊咧就係我哋嗰個小區園景，包括縣嘅城市景觀啦，都可以望得到。咁啊，我哋樓下咧就係嗰個中山北站啊，交通都好方便。我哋去香港啊，或者去山姆超市啊，都好快。呢邊屬於中山西區嘅位置啊。嗱，呢個廚房，嗱下邊咧都有輕軌經過㗎。嗱，睇到未？有輕軌經過，交通又方便。所以嚟講咧，呢啲單位咧110萬出頭就可以攞低啦，喺中山呢個西區呢邊。所以話咧，大家咧睇樓咧一定要睇呢啲性價比嘅對比一下，好過你睇2年後交樓嗰個第4代嚇。嗱，咁廚房咧就係我哋現狀交付嚟嘅。嗱，有太陽光曬入嚟嘅，都好光猛嘅。你平時喺度煮嘢操作台完全夠啦。呢度係112平方啫喎，唔係話嗰啲102平方。咁再過嚟呢邊就我哋嘅休息區啦。嗱，廁所咧就係而家呢個標準，到時咧要我哋自己揀翻嗰個沖涼房嗰個玻璃門嘅嚇，咁樣就得噶啦。咁呢度過嚟咧就係一間客房啦。嗱，我哋呢啲房間咧，佢全部咧都係冇飄窗嘅，所以咧成個房間咧佢個空間咧都比較大，整衣櫃啊各方面你都可以做到，因為佢少咗個飄窗位咧，你就好實用。平時如果想落去行超市、行山姆嘅話咧，都好方便。過去山姆咧都係10分鐘時間都唔使。嗱，呢邊咧係朝南向嘅，咁下邊嗰條輕軌站啦。嗱，前邊咧一望無際，視野都好好嘅呢啲燈位啊。呢個位置咧仲預留咗我哋嘅衣櫃位。嗱，由頭到頂呢啲咁嘅單位，首期先係10萬鬆啲。呢一個咧就係我哋嘅另外一間房啦。嗱，咁啊呢間房咧同頭先講翻嗰間房咧係一個對稱嘅，咁咧佢就望翻呢邊係北向咯，呢個就咁佢就有個高嘅飄窗台啊，呢個就比較高少少，頭先嗰個就唔係，佢就比較矮嘅正常嘅。我哋呢套單位咧，佢咧係啊，呢度咧啱先有漏咗個洗手間未睇。嗱，
呢個戶型咧係一個套房嚟嘅，佢係有洗手間嘅。嗱，大家睇下，兩個廁所嘅呢個，咁啊落翻個玻璃沖涼嘅隔斷咧就得噶啦，自己整翻就得噶啦。我哋而家呢啲就精裝嘅膠樓就比較簡單啲，因為佢價錢咧亦都唔貴啊嘛，你先110幾萬。嗱，好，我哋睇完呢個大嘅咧，仲有個細嘅89平方，同樣都可以做到4間房嘅喺呢邊。嗱，而家過嚟咧呢間房咧就89平方嘅，同樣咧入嚟門口呢邊咧佢都係要自己油油裝修嘅。呢度咧可以做到4間房89平。試問下你而家有邊個發展商嘅戶型咧有佢咁實用咧？係咪先？嗱，廚房呢邊呢個廚房咧就一字形嘅，佢係長形設計，都係有露台留翻喺呢度嘅。咁呢度你可以擺洗衣機啦，不過呢個露台咧就冇乜光嘅，向西邊嗰度嘅，就你用嚟晾下衫，擺下洗衣機喺呢度得噶啦。呢個露台嘅用處就係咁。我哋呢邊咧就佢嗰個嗱呢度咧係間咗間房嘅，即係上期視頻咧我有同大家介紹過呢個發展商另外一個屋苑，咁佢個露台咧就係咁樣嘅，就呢度咧可以間一間咁嘅書房仔咯，就可以當係房間或者飲茶房都得嘅。你平時如果有朋友過嚟嘅，咁啊呢間房可以臨時瞓一晚都冇問題嘅，咁啊出邊仲保留翻個露台位嘅。嗱呢度咧就已經2間啦，再加埋呢度咧就等於4間啦。嗱呢2間房咧係正規嘅房間嚟嘅，就望翻出邊嗰個魚塘景觀咯。房間亦都比較大，呢2間就頭先嗰2間細啲。洗手間就呢個戶型咧就唯一一個冇咁好咧，佢就得一個廁所，係嘛？4間房1個廁所。咁如果你係度假人唔多嘅話咧，呢啲咧你就可以諗啦。咁啊有4間房，一班朋友翻嚟或者你多雜物嘅，你就自己瞓2間房，剩低2間房咧用嚟擺雜物。咁啊呢個單位咧，佢而家咧有啲特價嘅，一口價咧68萬9，即係唔到70萬就可以買到我哋而家呢套咁嘅4房啦。咁啊首期嘅話咧，同樣都係唔使10萬蚊，月供嘅話咧就2000零3000蚊就可以搞掂啦。喺我哋中山西區呢邊，樓下就有輕軌站，隔離就係三寶超市。咁啊，如果你近期咧都想了解中山珠海發展商嘅內部價錢嘅話咧，記得同我聯絡啦。